嗱咁當咧 Hive 成日出現呢個問題嘅，就會即係 disconnect。咁好多時冇電嘅時候都會發生呢個問題。咁可以點樣做咧？首先咧就掹咗啲電，換咗啲電啦。然之後咧就撳佢下邊3個掣啊嘛，撳頭2個，撳實佢，翻去原廠設定先。係啦，咁要撳實之後，再要等多10秒嘅。咁等佢倒數完之後咧就可以噶啦。好 OK， 咁啊停手咯喎。咁之後去到呢一度啦，咁我哋就撳呢個火呢一粒，撳實佢，然之後咧撳到佢變色為止。好啦，係啦，撳到佢變橙色。咁而家咧，佢哋咧就 search 緊。如果橙色唔得咧，就再撳實佢，變做白色。嗱，咁之後咧，佢哋而家就 friend 翻啦 ，pair 到啦。OK，搞掂啦，而家就 pair 到啦。